即係我哋兩個都係一個好中意唱歌嘅人啦。跟住其實冇咗音樂真係未必知道自己會點，係佢寫歌嘅數量真係超級多，亦都好好聽啦，係咪？講真咧，我收你好打，我冇講嘢嘅，但我真係講幾句就完。睇你講幾句啫，真係唔阻大家返屋企嘅時間啊！咁首先啦，作為一個朋友啦，我覺得可以見證到你呢幾年，可以行到好多唔同嘅路啦，我覺得係作為朋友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作為一個幫你寫歌嘅一個朋友，我覺得啲歌交喺手上咧，我係好放心。咁啊，更加作為一個兄弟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兩場好重要嘅個人 show 都係喺你後邊撐住你咧，我覺得係好窩心嘅。所以呢種真係好好啊！其實佢係一個唱作歌手嚟㗎，跟住之後佢喺後面幫我做全部和音喎，彈吉他喎。跟住之後，仲要每次開 show 之前都話阿張唔使緊張，跟住雖然我冇緊張啦，跟住但係佢唔使緊張，每次衝到嚟，跟住之後見到佢咧就唔知點解，個人就會，你知唔知我入到去佢同佢講話冇咁緊張嘅時候，佢話哇你入嚟咧，佢係今日咁耐以嚟第一次笑咯，唔知幾多次見到佢都好輕鬆，咁所以好想同佢分享呢個舞台啦，送俾你哋最後一首歌啦。我哋出去同觀眾近啲啦。民謠吉他的聲線，平復內心多少悸動，在甜酸苦澀裏，只想放輕鬆。藍圖在心底鋪墊，怎麼如迷宮？有時原來恨中，仍是抱聲載着驚恐。唯有把這些音符拼出音樂，為時代填充。孤單中消磨，現有愛恨，融匯文字更曲風，再貫通心靈4分鐘。行禮望旋律一同接觸更多面孔，都感激於這伴侶裏，迎面遇上多一位聽眾。
漆黑中聲喚，夠有價值，寧願誠實於焦土上放縱，極普通一闕歌，普通的我懷着決心與初衷，於這朝代留在自己心中，成功期同在退居多一位聽眾。多謝，我哋會一齊繼續做好音樂㗎。俾掌聲鼓勵佢。你哋都要繼續去支持廣東歌，知唔知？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